今日我遇上咗呢張凳，繼續坐喺度，繼續諗下有咩可以做，繼續諗到眼瞓，瞓着埋嘅時候。呢條一日都踩到你畢業。做咩搶我袋啊？你有本事搶翻個袋啦，死蠢！喂，靚仔啊！喂，靚仔，你咁快㗎？你細路跑唔贏。你好冇意思啊！走啦！走！你冇咁嘈啦，冇咁大聲啦！你想攞翻我袋啊？10回後先啦！喂，睇住我袋啦！啊！呢條友真係好廢啊！係咯，廢到冇人有啊！喂！啊！乜你咁廢㗎？喂！死蠢，快上嚟啦！你唔好走啊你！咁慢㗎你，快啲啦！喂，冇走！你條友咁鬼死惡㗎，快啲啦！小心啊！得啦，呢個咁易。我唔會同你慢慢嘥時間玩啦，走！係，自己執啦。老闆，唔該，一條薯條。我都要一條啊，老闆。我需要2條雪條，唔該。靚仔，你而家得1條雪條，我有2條，仲話我廢喎？你有錢買咩？你2條食鬼凍咩？你連細路都跑唔贏。你身體咁弱，你一陣間食到打冷震咁啊唔好啦。頭先係我養菜啫嘛，我而家一次過打埋咗仲唔得啊？死蠢！你不如留翻啲錢睇牙醫啦。咩啫？我慢慢攬得咯，一定要咬嘅咩？我點會食過你1條啊？你真係好鬼無聊啊！天黑啦，我要翻屋企食飯啦，拜拜。你真係好無聊啊！拜拜。見住呢條花，本來咧，我以為自己會好唔開心，但現實其實咩感覺都冇。你覺得舒唔舒服、開唔開心，其實最清楚嗰個係自己，而唔係人哋。啲社會同你講好重要，可以失去嘅嘢，或者未必咁重要。而一啲人哋覺得無謂嘅嘢，反而先至係最重要。喂，阿媽，冇啊，我俾人炒咗啊，我而家返嚟屋企。好啊，一陣見。